銀山溫泉啊，12月到3月就會有交通同埋人流管制。大家如果自駕嚟嘅話，又 book 唔到呢度嘅酒店，究竟泊車可以泊喺邊度呢？仲會同大家行下溫泉大街，睇下裏邊有冇嘢買，有冇嘢食，有啲乜嘢特別嘅打卡位，仲有乜嘢方法可以避開啲人流，自己慢慢影呢？仲會同大家分享一下銀山溫泉旅館銀山莊究竟嘢食好唔好食，裏邊嘅溫泉正唔正？當然仲有夜晚溫泉大街嘅景色啦。中意嘅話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忍者啊，今次呢會帶大家嚟到銀山溫泉啦。講開呢個銀山溫泉啊，大家都會諗到呢充滿大靜浪漫嘅夜景啊，同時呢亦都會令到大家諗起去呢個地方非常之唔方便。咁依家呢就會為大家介紹一下我哋點樣可以去到銀山溫泉呢？方法一就係乘搭交通工具，我哋可以搭 JR 去到大石田站，然之後轉一架大約40分鐘車程嘅巴士就可以去到銀山溫泉。但係大家留意呢個班次呢比較疏嘅，一日呢大約只有得6班左右。咁大家計劃行程嘅時候呢就要預留多少少時間咯。另一個方法呢就喺附近天童市租佢哋嘅酒店，參加佢哋嘅 local tour， 咁亦都呢有翻一啲旅遊巴直接車到你去銀山溫泉大街。第三個方法啦，當然就係自駕啦。大家呢可以近少少，由山形縣開始租車過去。今次我呢就選擇咗由東京揸上去。首先呢就喺宇都宮嗰度住一晚，都有好多景點㗎。然之後呢就到山形縣租咗一間呢有私人溫泉嘅民宿。第3日呢就去到銀山溫泉旅館銀山莊。大家如果計劃冬天嚟呢，就要留意啦。由24年嘅冬季開始，就會實施一個交通及人流管制。暫時嘅時間呢，就由12月至到3月。管制嘅對象呢，就係冇入住當地溫泉旅館1日來回嘅遊客。而管制嘅時間呢，就會由每日下午嘅4點鐘去到第2朝嘅10點鐘。亦都要呢事先喺網上購買入場券。而每小時呢，最多就開放100人入場喎。自駕嘅話呢，我哋最多可以揸到嚟大靜浪漫館對開呢個停車場，泊好架車之後，轉佢哋嘅接駁巴士入到去溫泉大街。同時呢，佢都唔俾我哋步行入去嘅喎。詳情呢，我就放咗喺資訊欄，大家可以撳翻個連結入去，再慢慢研究下啦。今次好彩啊！咁我哋呢 book 到呢度溫泉嘅旅館啊，銀山莊。咁裏邊呢亦都安排咗呢有住客嘅專用車位啊，咁所以我哋呢直接揸上去泊喺佢裏邊嘅專用車位呢就可以噶咯。揸到上嚟呢，見到佢哋嘅指示都好清晰。首先呢會見到一個公眾嘅停車場，唔知係咪因為滿咗呢？依家唔係一個人流管制嘅時間，但係都有條鐵鏈拉住咗唔俾入。咁再揸前少少呢，就會見到銀山莊住客專用嘅停車場咯。咁一轉入嚟啊，即刻呢就會有職員過嚟問下你係咪喺度住啊。咁簡單同佢對咗個資料嘅時候呢，佢就會帶到去你個車位嗰度。泊好咗之後呢，佢亦都有一架專車去接你㗎。佢哋好好啊，亦都會幫忙呢將我哋嘅行李放上喺佢哋嘅車上邊。初頭啊，以為搭呢架車要好耐啦，原來呢都唔使幾十秒就到達我哋嘅溫泉旅館銀山莊咯。真係要讚下呢間旅館嘅服務啊！一見到我哋呢，打開車門啊，就即刻過嚟幫我哋拎行李，帶我哋入去咯。因為呢未到 check in 嘅時間啦，咁我哋首先呢就先放低啲行李，趁依家呢未係咁多人，個天都仲係光，咁就即刻呢去到溫泉大街行下，影下相先。由旅館行到嚟溫泉大街，路程大概5分鐘左右。如果冬天嚟嘅話呢，呢段斜路都比較跣㗎，咁大家呢就要小心啲啦。
溫泉街行到街頭街尾啊，其實講緊都係得幾百米嘅啫。本身呢，我哋諗住揾間餐廳食下嘢嘅，但原來呢個時間呢，大部分嘅餐廳都係落場嘅喎，晚市又未開，午市呢就已經完咗啦。咁所以我哋呢就決定行到最入啊，去呢個白銀瀑布影下相打下卡先。呢度呢有一段暗斜啊，結咗冰都比較跣㗎，所以呢會 keep 住放水融雪。大家嚟嘅時候呢都小心俾水整濕對鞋喎，着翻對防水鞋就比較穩陣啦。行到入嚟啊，白銀公園呢個牌，哇呢個位幾靚喎，打張卡影下相先。終於嚟到白銀瀑布啊，第一眼望埋去呢非常之震撼啊！平時喺香港行澗嘅時候啊，有時大水呢都會見到好靚嘅瀑布，咁但係瀑布呢加埋雪景呢都係第一次去體會到啊，非常之靚啊！趁依家冇人呢，我都打下卡先。呢個位呢都幾靚喎，背後呢有一條紅色嘅橋啊，好似千與千尋湯婆婆嗰條橋咁啊！趁依家冇乜人呢，都影翻張相先。翻轉頭去翻溫泉大街，見到呢頭先有好多人呢喺度做一個竹湯啊！咁依家冇乜人呢，哇！我都即刻試下先。咁啊，不過溫馨提示啦，大家呢記住洗腳呢要抹腳啊嚇！諗下呢，究竟浸完之後你有冇嘢抹翻隻腳喎？如果唔係濕立立嘅話呢，你好難着翻落隻鞋嗰度啊！呢個位坐出去呢，望翻條大街非常之靚啊！浸咗人腳之後呢，就慢慢沿路行返去街頭啦。咁啊，揾下有冇啲咩可以影下啦。咁啊，街頭位置呢，都有一啲竹湯嘅位啊，俾大家坐㗎吓。咁可能個地呢，啱啱落完大雪啊，濕晒啊。咁啊，啲人走晒冇晒。其實頭先呢，好多人喺度㗎吓。咁啊，順便呢，咁啊擺啲相俾大家睇啦。落大雪嘅時候呢，就真係另一番風味啊！嚇，咁好多人呢都好期待嚟到銀山溫泉嘅時候落雪嘅。咁啊，落雪係靚啊，但係落大雪就好狼狽㗎嚇。既然咁大雪啦，去邊度好呢？梗係縮翻入嚟手信鋪嗰度影下嘢，話俾大家聽有咩買啦。呢度呢，手信鋪唔多，我哋行街尾嗰間入到嚟呢，其實唔太大嘅，咁啊都有好多特產啊手信咁嘅。咦，咁啊及到呢一個呢銀山溫泉景嘅一包唔知餅定乜啦，500零英啊，咁啊做手信幾好啦，咁啊話俾人聽嚟過呢度啊嘛。好，咁啊就買呢樣，買翻幾盒咁啊，當係嚟過啦。順便呢介紹下呢度一間好出名嘅食豆腐嘅，咁啊有炸同埋有蒸嘅。嗱，咁我推介炸，雖然我冇食過蒸，咁我望埋去賣相呢，好似冇乜特別，咁啊所以呢嗌咗炸嘅。咁啊，頭先條隊好長噶，落一落雪咧冇晒人啊，咁啱經過翻呢，咦唔使點排喎，得幾個喎，咁啊即刻衝入嚟啦，咁啊買咗個炸嘅，咁啊對面呢有間屋仔㗎嚇，咁啊可以入去嗰度食喎。間屋仔呢地方就唔大嘅，咁啊台呢得2張嘅啫，咁啊主要呢有個地方有瓦遮頭呢，避一避風避一避雪啦，咁喺度慢慢食個豆腐啦。嗱，我冇記錯呢，呢一個汽水機呢，就係全條溫泉街唯一一個汽水機。咁啊，有啲嘢飲買下嘅。唔知係咪天氣凍嘅關係呢？呢個熱辣辣嘅豆腐呢，真係特別好食嘅。哇！見到出邊啲雪細咗啦，即刻出去呢拍下嘢先。頭先呢個位呢，人山人海嘅，唔係依家啱啱停咗雪啦，啲人未出嚟。咁我快脆呢打翻張卡先。行完溫泉街啦，翻酒店之前呢，突然間醒起，頭先泊車呢唔記得凍起翻支水缽喎。如果呢冇凍起支水缽啦，下次出發之前呢就會黐住嗰個玻璃啊，咁你鏟雪啦同撥走啲雪呢都會困難好多㗎喎。咁今次呢喺停車場呢慢慢行翻嚟啊，銀山莊其實都係幾分鐘嘅啫，唔太遠嘅。但如果拎住啲行李喺雪地嗰度行呢，就的確有啲困難啦。正式辦理完 check in 手續之後啊，呢度嘅職員好犀利啊，一次過啊拎晒所有行李啊。今次呢，我哋呢就會喺4樓啊，呢個402房。首先簡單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 先。
房間嘅設計啊，主要都係傳統嘅和式風格，四四正正、四四方方咁，冇乜特別嘅家私，望落去呢好簡潔整齊啊！入到嚟房間呢，最吸睛就係呢一個景啊！即刻呢行去窗邊望一望，哇！出邊呢一個好靚白色嘅雪山景啊！大堂嗰度呢都係望翻同一個方向嘅。咁佢哋咧會擺一啲望遠鏡，初頭唔知望乜啦。咁我喺度咧望咗一陣咧，發現咧原來咧有啲馬騮喺度嘅。呢個位置咧都放咗個衣櫃啊，俾大家咧可以掛下一啲大褸啦。回望翻門口呢邊，電視機咧就放咗喺近門口嘅位置。咁而咧個櫃裏邊啊就放咗啲榻榻米啦。咁喺我哋食飯嘅時候呢，職員呢就會幫我哋放翻喺地下。現時地下中央呢就主要放咗個茶几，咁亦都呢擺放咗一啲歡迎嘅小食俾我哋。睇完客廳之後呢，我哋翻返去玄關位置。咁啊呢個位置呢可以放到我哋嘅行李啦。好啦，咁啊睇下個廁所啦。咁啊廁所呢就普通一個座廁，乾濕分離嘅。咁隔籬呢邊呢，都會有一個雪櫃喺度，咁啊上面呢都擺放咗一啲茶杯，咁其實呢都比較舊式啊吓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呢，然之後有兩個洗手盆啦，咁亦都有個風筒喺度嘅。好啦，望下個浴室啦，咁呢個浴室呢係會有浴缸嘅，咁亦都會有個花灑喺度啦。咁但係嚟得溫泉旅館啊，都會好少喺浴室嗰度沖涼噶啦。主要咧都係去大浴場啊，浸下溫泉，沖個靚涼，跟住再翻上嚟噶嘛。咁呢度咧放咗個浴袍，俾我哋咧食飯啊、浸溫泉嘅時候着嘅。銀山莊溫泉旅館俾我嘅感覺咧，都係一啲傳統嘅溫泉旅館啦，冇乜特別靚嘅裝修，保留咧一啲懷舊嘅風味。呢度嘅所有陳設家私同埋佈局咧，都令到我沉浸咗咧喺呢個大正時代嘅氛圍裏邊啊！我哋咧就揀咗早少少嘅時間食晚飯啊，食完之後咧可以再影到溫泉大街嘅夜景啊嘛！好啦，咁啊帶大家咧參觀下食晚餐嘅地方啦。咁嚟到呢度咧，我哋需要除鞋嘅。咁喺度咧就擺翻對拖鞋啦，揀翻個夾夾翻住自己嘅拖鞋，咁咧除鞋入去裏邊嘅。咁呢個咧就係餐牌啦。其實咧睇完之後我都唔知係咩嚟嘅。咁主食嚟講咧，我冇記錯咧就會有和牛同海鮮俾我哋揀嘅。咁我哋咧就揀咗海鮮啦。頭盤咧都係一啲當地嘅名物啦，都比較健康嘅吓，味道咧都比較清淡嘅。餐廳佈局方面咧，佢就唔係一啲豪華嘅裝修。主要咧都係一啲傳統日式嘅食堂 feel 啊，感覺咧其實非常之溫馨嘅。地方咧唔算好大，人咧亦都唔算太多，似乎今晚咧大家都好寧靜咁樣享受佢哋嘅晚餐。呢個咧就係今晚嘅主食啦，咁啊有鮑魚同埋有蝦啦。綜合評價呢個晚餐啊，咁啊大家咧就唔好期望佢嘅食物質素太好啦。咁而佢嘅賣點咧就係可以沉浸喺一個咧好和諧、好溫馨嘅地方裏邊食嘢，好有咧傳統嘅溫泉旅館 feel。食完晚飯翻到房啊，發現床鋪已經為我哋準備好咯。跟住咧，梗係出翻溫泉大街影下個夜景啦。哇，夜晚咧的確係靚好多啊，加埋雪咧唔係好大啊，依家啲雪咧係慢慢飄落嚟噶，非常之靚啊。同一個位置啊，朝頭早同夜晚真係爭好遠啊，好有大正浪漫 feel 啊！嗱，話口未完呢，真係大雪又嚟啦！嗱，咁啊兜口兜面飛埋嚟噶吓，咁啊平時睇 YouTube 睇 IG 呢，見到啲人好靚嘅，但係其實真係好大雪嘅時候呢，就兩個唔同嘅樣噶啦，非常之狼狽噶。呢個呢，就係平時人哋話千與千尋呢，湯婆婆啊嗰個溫泉旅館啊，咁啊打橫影過去幾靚啊！咁因為大雪咧，啱啱停咗咧，先可以影到冇晒人啊！趁依家冇乜人啊，嗱臨打翻張卡先，
呢個角度影埋去呢，影到成條紅色嘅橋啊，得返我一個，同埋呢個溫泉旅館非常之靚啊！少少嘅經驗分享啦，如果呢想影一啲冇咁多人嘅景啊，不妨呢喺大雪過後等一等，俾少少耐性。當雪一停嗰一瞬間呢，即刻衝出去。嗱，咁我今日呢就係有呢啲運氣啊，可以呢影到一啲比較少人嘅相喎。影咗一陣，真係太大雪啦，頂唔順啦，真係要返去休息下啦。個人凍冰冰啊，返到旅館第一時間梗係去大浴場浸下溫泉啦。咁大眾浴場呢就唔可以拍片影相啦，咁攞返官方網站俾大家睇。咁呢圖片比較靚嘅，入到去呢，咁留返俾大家呢去親身體會啦。至於呢泉水嗰方面啊，呢度當然係一啲天然嘅溫泉水啦。純粹嘅個人感覺，呢度嘅溫泉水呢又唔係太突出，不過呢環境呢就幾好嘅，望住個雪山真係好靚噶吓。好啦，第二朝呢包埋個早餐噶，都係一啲 set 嘅早餐，都係一啲呢當地嘅名物，冇乜特別，都係嗰啲嘢咁啦，咁點都要食噶啦。依家呢就為大家做個少少嘅總結啦。好多人呢就會將銀山溫泉啊列入呢人生必去清單。就我自己嚟講呢，去過呢度之後呢，同我預期呢都唔太一樣喎。溫泉大街其實唔係好大啦，都係真係好短，冇乜嘢行嘅。而景點啊打卡位呢，其實都係得一兩個嘅啫。呢度嘅溫泉旅館呢都非常之難 book 㗎，同埋都幾貴喎。咁你問我覺得值唔值得呢？我自己覺得呢係唔值得嘅。係啦，咁因為個價錢貴啦，嘢食呢就一般啦。而我覺得值得欣賞嘅地方呢，就係呢度好保留到佢哋當地嘅文化，同埋呢令我浸沉到喺一個呢好懷舊、好和諧嘅氛圍裏邊。大家未嚟過嘅話呢，點都要嚟體會一下啦。咁你可以考慮下，究竟呢係即日來回啊，定係呢 book 呢度當地嘅溫泉旅館咯。點解我話呢度嘅溫泉旅館啊，溫泉水冇乜特別呢？因為冇比較呢就冇傷害啊！下一集呢，我哋就會介紹下藏王溫泉啦。令我發現到呢，一間溫泉旅館掂唔掂呢？佢嘅溫泉水質呢係非常重要噶。好啦，依家呢，我哋就開車去呢個藏王溫泉咯。多謝大家睇到最後啊！我呢個 channel 呢叫做忍者心跡，主要呢分開幾個 playlist 嘅。會有一啲健康運動資訊啦，亦都有一啲行山嘅分享。咁最近呢就會加咗一啲旅遊同玩樂嘅節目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睇呢個 channel 啊，希望你可以考慮下按一按訂閱或者俾個 like 小弟。因為小弟嘅訂閱數暫時都未係咁多啊，所以未必每次都咁有緣可以喺度見到大家噶。多謝大家睇到最後啊，渴望下一條片可以見到你。多謝大家支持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